嗱，就咁睇呢，你就好難知佢係咩水晶。咁你當然啦，你呢個梗係白水晶嗰啲啦。咁但係佢內含物係非常之多嘅。咁內含物都係其次，而係我哋睇個結構。佢呢度有個山窿，山窿裏邊呢就有好多小柱仔，亦都有其他嘅礦物。好啦，呢度係雙尖，呢度都係雙尖。佢揼揼框呢，呢度都係好多雙尖喺度，一排排咁樣嘅。咁但係其實佢算係咩水晶係咪？你唔能夠普普通通話佢係一個水晶族。雙尖水晶佢又唔能夠代表全部，而佢又係縫合水晶。你會見到縫合線，呢度你會見到縫合線，你會見到扁平水晶，你會見到內含物，係咪雙尖？呢個大柱啦，呢度圍圍都係呢個內含物啦。有啲似綠泥石，有啲似 Bauxite 都有機會，因為佢係巴基斯坦礦。你見到喺個夾縫中呢，佢又會生咗一條線喺度。呢條線裏邊呢，亦都全部都應該係礦物嚟嘅。但係你啲氹氹框又係去到呢度噶嘛？咁有時所以你睇水晶唔係咁單純，就係話我要個水晶族雙尖、單尖、水晶柱、水晶棚，其實有好多可能性。但係只不過因為有時候太複雜嘅原因啦，店主未必同你講咁多嘢，因為你未必係想買共生礦啊嘛，你可能就係想買個水晶族翻去淨化啫嘛。即係呢件事係唔同嘅會。你買個水晶族淨化，你唔會買呢一種嘅，你會買單純啲嗰啲嘅，即係純粹白水晶咯。但係當你開始喜歡水晶嘅時候呢，你就希望睇到更多唔同樣子嘅水晶。嗱，你想睇到佢哋共生啦、夾埋一齊啦、分開啦、點樣生成啦、咩同咩會一齊啦、咩形狀係叫咩名啦？即係成日見我講嗰啲咩通靈啊、女神啊、時光隧道啊，你會想知係乜嘢咯？咁當然啦，鍾意礦石即係嗰一派咧，就唔會理 spiritual 嗰派嘅。咁我哋但係做生意係嘛，就兩樣都會知道啲咯。即係佢係縫合水晶，咁縫合水晶啲人就會問咁有咩用呢？係咪有咩用呢樣嘢啦？咁我哋就要知究竟縫合水晶有咩用啦。咁水晶族有咩用呢？大家亦都會問咁水晶族有咩用呢？咁我哋亦都會話俾你聽你攞個水晶族嚟做乜嘢啦？咁但係首先你知道佢係咩咯？佢係咪純粹就咁白水晶咯？即係佢係個本源成個結大礦物係白水晶，即係所謂嘅 rock quartz 啦。但係佢裏邊承載嘅嘢會有好多咯。咁呢個就係每一件水晶礦特別嘅地方咯。就算佢淨係得白水晶，佢都可以有好多故事嘅。爭在你有冇俾心機去睇咯。即係你有冇俾心機去睇佢呢個山洞裏邊究竟有啲咩呢？佢呢一忽究竟係咩呢？係嘛？即係睇你個興趣喺邊度咯。水晶可以係一個收藏，亦都可以一個工具啊嘛。即係睇你點樣睇佢咯。好啦，拜拜。